咁啊，肩周炎嘅朋友，譬如喺治療嘅途中或者治療之前，有啲咩方法可以幫一幫自己先啊？咁我教大家一個公操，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坐喺度做也好，企喺度做也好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好簡單咧，一隻手向天，一隻手向地，盡量伸直，頭永遠擰向天嗰隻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轉動手嘅同時，頭亦都同時轉動嚇，永遠頭擰向天嗰隻手。咁我而家做一次俾大家睇下嚇，轉轉轉轉，咁盡量咧就係成個手臂去轉嘅。咁但係由於真正肩周炎嘅患者咧，成個關節腔係黏連咗，喐唔到嘅。咁我哋透過咩咧？透過前臂喐就可以啦。前臂喐帶動翻我哋嘅上臂同肩膊去喐，慢慢拖翻開我哋中間嘅筋膜就可以啦。咁另外有啲患者係拎唔起個膊頭咁啊，低啲咯，低啲都冇問題呵。甚至手踭係屈嘅都冇所謂，但係緊記一隻手向天，一隻手向地，頭永遠擰向天嗰隻手轉動就可以啦。而類肩周炎嘅患者，由於佢個膊頭喐得噶嘛，只不過係喐到某個程度佢痛啫嘛。咁你去到痛嗰個位，你就唔好再高啦。譬如呢個位你係痛嘅，就呢個位啦，咁樣兩邊平衡，你唔好咁樣一邊高一邊低嚇。OK， 兩邊平衡，咁你盡量可以喐到嘅就將個肩關節旋轉，上臂三角肌嗰啲位你就喐動佢啦。但係喐到咁上下嘅時候，由於你個膊頭係痛噶嘛，扭咗可能10到20度你就痛啦，咁就10到20度啦，唔好再去，即係同時左右兩邊10到20度就算數啦，翻轉頭再去咁樣咯。咁如果真正肩周炎嘅朋友仔咧，就切記嚇，強行去喐佢，意圖去令到自己活動空間加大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好容易會令到你疼痛加重啦，同埋個病情更加延長嘅。